開單啦！開單啦！新一日呢條友仲喺瞓緊覺，我就已經開單啦！感冒係咪啊？食瞓日藥啊！感冒玩完啦，要睇醫生。開單嘅錢唔夠睇醫生應該。麻煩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衝擊黑粉精神。既然買咗對鞋俾阿差年，我今日獎勵下自己，我要買對鞋先得。但係我對鞋翻到啊，我唔可以着我呢對鞋啊！我呢對鞋真係着爛咗啊，聯名款啊！我肉赤嘅，買對平啲嘅着下，反正係做嘢啫。我記得對上一次着 Cream Star 嘅 All Star 呢啲啊，哇都成10幾20年前。呢對正啊！呢對 All Star 點解正啊？佢有6 cm 嘅增高啊！即刻變咗1.8米，一對即刻變1.8米，認唔認啊？蠻型咧，好耐未着 Converse 咧，佢呢次真係好大嘅改變啊！整啲咁嘅鞋出嚟，所以要試下佢啊！唔好着爛我對聯名款啊！屌係咪？着爛咗唔撚掂。成日瞓車，忙到依家2點鐘先刷牙，又去公眾停車場刷牙，口臭啊！屌，口臭成朝，仆街，喺度擦手面。搞掂，你擦咗靚牙，即刻香噴噴。OK， 出發，繼續拼搏。就算做一個流浪嘅創業人，都要保持口氣清新，或者客會驚到你。你嘅身臭嘅、口臭嘅，啲客都唔想嚟幫你。出發。2點鐘着對新鞋，有少新鞋。又係美好一天啊！今日賺到少少錢啊，過嚟同阿思思喺個街嗰度品嚐牛雜啊！佢中意食肺，所以我叫做肺蚌筋。我哋3人冇放辣醬嘅，點解？咪3人2人食，講錯咗。使放辣醬？有啊，啲咖喱啊嘛。當我同思思企喺街度食緊嘅時候啊，美記嘅老細揸車返嚟，叫聲我，叫我坐佢門口食喎。咁我哋企喺度食，咁老細叫我哋過嚟坐喺度食。咁原來老細咁好啊，幫我賣廣告啊！你睇美記牛雜啊，鏡湖馬路俾我隔離啊，長期排隊嘅。呢條隊又排半個鐘啦。澳門只此一家，冇分店。好唔好食啊，思思？你真誠嘅評價。真係好食，真係好食。如果唔好食，我唔食唔講。因為我哋又住麗晶大賓館麗晶大賓館果然夠晒麗晶。睇下邊有冇啲搞晒，睇下邊有冇啲嗰啲立體眼鏡先。你冇睇咩？都麗晶大賓館有雞叫，有立體眼鏡。哇！我哋一間床，正啊！呢個係我嘅，個思思嘅。好啦，我哋要開始直播。哇，好似日本仔轟炸機轟炸咗咁樣，幾癲！凌晨2點幾啊，就喺度開工，就喺度接單，喺度拼餐。麻煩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點 like share 條片出去，按埋個鐘仔，記得幫我建設性評論，衝擊黑粉精神。